熱血公民。咪再嗌下添咯，再嗌下添。係啊，等我啲囚友聽到嘛。好，辛苦晒，多謝你哋咁長時間照顧。咁啊，汶川地震嗰陣咧，咪有個僆仔咧，一救翻出嚟咧，即刻就話想飲可樂嘅。我梗係第一樣嘢，梗係想食靚煲王先啦。好特別。辛苦大家。嗱，呢3個禮拜咧，我就被呢個政權送咗入去囚禁，被困咗3個禮拜。咁啊，好彩啊，毓民大舊長毛佢哋咧，就幫我囚禁翻嗰班被困翻3個禮拜。咁我條氣都長啲，長翻啲條氣。但係撲你個街，點解黃國健一睇9品芝麻官我冇啊？有冇搞錯啊？仲要你睇過咩網嚟㗎？肯定係侵權㗎啦，撲街！點解立法會嘅電腦可以上網侵權㗎？有冇搞錯啊？你要開個，如果你叫泛民開個咩權力及特權法調查佢咧，佢咁中意特權，又唔會調查佢。嗱，頭先同記者都係咁講㗎啦，再一次提醒大家，即係唔好淨係將嗰個焦點 focus 咗喺黃洋達呢個人坐監3個禮拜，我哋要記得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呢件事係源自於5區公投，因為5區公投動搖到成個極權嘅根本，於是乎，政府就推出呢個替死機制，大家都記得，我哋為咗對抗呢個替補機制，我哋流過幾多個汗水，付出咗幾多個努力。我哋7·1有多人留守，亦有好多人因為留守而被捕。佢哋嗰單案嚟緊亦都會審，好可能咧，學阿李慧儀話齋，可能又會有另一個好離譜嘅判決出現。但唔緊要，我喺荔枝角嗰度打好晒底啦，毓民。我同你探好晒路 ，OK？ 李慧儀我幫你唔到呀，女子監獄我冇得幫你探路。但係，咪再講一次，你哋做好一拉布嘅心理準備咯，因為我真係有招牌講。呢一次嘅入獄，今日到我出翻嚟，我相信我有資格講，亦都有資格去同大家講，我哋為咗堅守我哋嘅信念，為咗堅持我哋嘅原則，我哋係會抗爭到底，而且我哋係不怕犧牲，無懼打壓。我希望呢個精神可以感染到更多人，令到更多人明白，令到更多人知道，我哋面對緊嘅係一個乜嘢嘅政權，乜嘢嘅社會。面對而家政治檢控無人無知嘅環境，我哋作為抗爭者，要時刻做好犧牲嘅準備。而我已經做好呢個準備啦。今次只係一個開始，往後抗爭嘅道路
仲係會好漫長。我哋會一路堅持我哋嘅信念，用唔同嘅方法、唔同嘅方式，不論係和平嘅、激烈嘅、激情嘅、熱血嘅，只要能夠喚醒大家嘅方法，我哋會盡我哋嘅所能，盡我哋嘅辦法去做，哪怕只係喚醒到一小撮人，積沙可以成塔。我好相信，通過我哋不斷嘅抗爭、不斷嘅努力，我哋結果最終係可以喚醒大眾，令到大家明白到權力最終係會歸於人民。喺過去嗰3個禮拜入邊，或者過去嗰3、4個禮拜入邊啦，喺立法會嘅拉布戰引起咗好多嘅迴響。嗰個迴響包括咗就係話，咦，原來毓民唔係淨係識掟嘢嘅喎，咁樣啊，有啲咁荒謬嘅講法，亦都有坊間係咪？亦都有啲講法就係話，咦，原來議會嘅抗爭係可以咁樣做嘅，係可以有咁樣嘅方法去做嘅。但係其實呢個只係起點，我哋一路堅持我哋議會內外全方位嘅抗爭，我哋能夠做嘅方法仲有好多好多，要放棄實在係太早啦。我哋仲有好漫長嘅路，仲有好長嘅戰線可以繼續打落去。而要繼續打落去，需要你哋嘅支持同埋你哋嘅參與。呢3個禮拜令我明白到一樣好重要嘅嘢，令我更加深切咁明白到乜嘢叫自由。即係當然啦，阿媽係女人嗰啲放完監出嚟，梗係會同你講話，好珍惜自由啊，好珍惜外邊我哋能夠隨意走動啊，隨意發聲啊，各樣嘅自由。但係其實喺香港呢個社會入邊，有好多人仲係生活喺不自由嘅空間入邊嘅。不自由包括好多嘢，不自由包括就係話你冇權利去揀選你嘅領導人，又或者係你冇權利去揀選你認為合理嘅生活方式。不自由係體現喺好多個地方，體現喺言論嘅空間，亦都體現喺呢個貧富懸殊嘅生活環境。貧窮本身就帶俾市民好多嘅不自由。喺呢段日子入邊，我對於被剝奪自由，又或者被剝奪一啲基本嘅生活條件，係有深切嘅感受。但係更加深切嘅感受就係喺荔枝角拘留所入邊咧，係有好多人咧係因為冇辦法喺外邊過到佢哋嘅生活，因為貧困、因為貧乏而需要鋌而走險。入邊亦都有好多內地嘅新移民，佢哋因為喺佢哋內地得唔到合適嘅生活嘅待遇，而需要鋌而走險嚟到香港，結果係被捕囚禁。但係對於佢哋嚟講，喺荔枝角拘留所嘅生活已經比佢哋喺原本外邊嘅生活更加好。呢啲嘅不自由係由社會環境好多嘅不公義所造成，所以出到嚟之後，我更加深切地了解到，有好多嘅工作需要我哋去做，有好多我哋之前視為理所當然嘅權益同埋權利，係需要我哋奮力去爭取。講返議會入邊嘅拉布過程，當然啦，我哋睇到好多嘢，睇到原來議會嘅抗爭可以咁樣做，睇到就係話，原來面對一啲不公義嘅法案，我哋仲有咁多方法可以去爭取，可以去抗爭。仲有更多嘅就係我哋見到冚家產你班民主黨，原來你真係乜柒都唔做嘅。
公民黨同埋民主黨喺呢個過程入邊，你哋比我更加了解啦，係咪？因為我隔日先可以睇報紙嘅，你知唔知啊？仲要係睇星島嘅仆街。喺嗰個環境入邊，我都可以睇到，就係話領導咗香港民主運動20多年嘅民主黨，我哋香港民主運動最大嘅一個神主牌，喺最關鍵嘅時刻，佢哋竟然可以袖手旁觀、畏首畏尾，喺度講一啲似是而非嘅道理。我喺監獄入邊就冇辦法聽到啦。你哋聽過劉慧卿接受唔知乜嘢多倫多電台嘅訪問冚家產，又話乜撚嘢，又話唔係同路人。而家唔係叫你做同路人，而家叫你做為市民有價值嘅事，佢都係唔去做。我哋不禁去問，點解會咁樣嘅咧？點解會咁樣嘅咧？我哋不斷咁嘅指責，即係我相信你哋接觸咁多資訊啦，俾我係咪？網上面已經對民主黨啊、公民黨啊有一浪接一浪嘅抨擊啦，指佢哋即係袖手旁觀啦，冇為呢個咁樣嘅拉布戰出一分力啦，撲佢嘅街。佢如果唔使叫佢嚟拉布啦，如果佢去到投票嗰陣，佢肯落嚟分組點票，響鐘5分鐘嘅話，就已經去到7月都未投完啦，係咪？就係咁簡單嘅嘢，佢都唔肯做。歸根究底係因為乜嘢咧？賤啊！鬱文大嚿拉埋長毛啦，就喺議會入邊進行呢個拉布，開咗呢個議會嘅先河。但係其實對於民主黨嚟到講，佢覺得鬱文佢哋係班門弄斧，你知唔知啊？民主黨由20幾年前就已經同我哋打拉布啦。佢為香港民主運動打拉布，而家打20年啦，仆街！呢個仆街9日就要拉柴啦！去到9月就係我哋剪布嘅時候啦，係嘛？但係唔好淨係得我講住。呢一次，我好希望自己好深切一個教訓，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抗爭係需要有承擔。抗爭，尤其是喺香港呢一個咁樣嘅環境入邊，我哋作為少數派，雖然我哋係為大部分人謀福祉，但係我哋嘅意見喺社會上始終依然係少數派。作為少數派，你要希望你嘅聲音傳遞到出去，你要希望你嘅理念可以遍及到全香港，你就需要俾人哋付出多1倍嘅努力，甚至乎多2倍、多3倍嘅努力。我哋就示範咗個例證俾大家聽，我哋希望話俾大家聽，呢個替死機制係不公義嘅，係剝奪我哋嘅投票權嘅。我哋需要做嘅係不需要做到去坐監咁樣嘅地步，好似鬱文長毛大嚿咁樣。佢哋作為議會入邊嘅少數派，佢哋希望要阻擋呢個咁嘅惡法通過，為咗喚醒市民嘅關注，佢哋就要用佢哋僅3人之力去對抗成個議會入邊多數嘅建制派。頭先鬱文同你講啦，屙尿都冇時間啦，大佬。呢一樣嘢，呢個精神，我好希望大家除咗俾掌聲佢哋之外，除咗俾鼓勵佢哋之外，我希望呢啲精神都可以體現到喺你哋嘅身上邊。你哋要明白，我哋始終係社會上邊嘅少數派，又或者我哋可以自己好威咁講，我哋係少數醒覺嘅一群 ，OK？ 你作為少數醒覺嘅一群，去喚醒大多數，就係我哋嘅責任。而要肩負起呢個責任，你就要有奉獻同埋犧牲嘅心理準備。我唔係叫你哋個個都去坐監，但係可能有朝一日我哋都需要咁做，因為其實坐爆去監倉好容易㗎。因為入邊咧真係其實咧好緊張嘅，我話俾你聽，係嘛？即係我哋呢度有一半人入咗去咧，佢即刻就要放翻你出去，你唔知點搞，大佬。但係
我希望你哋明白，亦都希望你哋記住呢個我今日最希望傳遞到俾大家嘅信息，就係我哋要嘅其實唔係群眾嘅掌聲，我哋需要嘅係你哋嘅參與以及投入。我希望你哋都能夠有少數醒覺派嘅自覺，去知道你需要犧牲更多，可能係你嘅時間、你嘅精力，又或者你嘅心血，去將我哋嘅理念、我哋堅守嘅信念傳遞出去，喚醒更多人。等咗我坐監3個禮拜，我都冇浪費我嘅時間。我成日都同懲教處嘅職員同埋我隔離倉嘅人去話俾佢聽點解要打拉布。好複雜㗎呢件事，你知唔知啊？你知唔知好複雜㗎？仲要同我即係送飯還仆幫佢換底衫褲嗰個新移民，我又日日都同佢講，係啊，跟住叫匯報翻拉布嘅消息俾我聽。我要向新移民解釋咩叫拉布好困難嘅，知唔知啊？但係最困難嘅係向懲教處職員，你知唔知啊？向反去解釋得冇咁難，向懲教處職員反而要花多啲努力。但係正正就係因為有好多人唔明白，我哋先要企出嚟啊嘛！我哋之所以企出嚟，唔係因為有群眾嘅掌聲，亦都唔係話因為有好多人嘅簇擁。如果嗰度已經有好多人嘅話，我就唔出嚟啦。使乜我哋啫？正正就係因為好多人仲係唔明白，所以先需要你哋嘅力量。正正就係因為市民大眾仲有好多係被蒙蔽嘅、未醒覺嘅，先需要你哋嘅聲音啊嘛！正正就係因為真真正正為我哋嘅民主社會發聲嘅聲音喺今時今日香港依然係微小，我哋先至要聲嘶力竭、大聲疾呼，不惜以身犯險、無懼打壓、不怕犧牲，都要嗌到底，呢個係我哋嘅責任嚟㗎嘛！我希望今日每一個人都記住我呢番説話，喺我哋不斷咁樣去投訴公民黨嘅民主黨嘅呢班契弟，真正有用嘅嘢你唔做，20幾年嚟為民主運動打拉布。當我哋譴責佢哋嘅時候，我哋要苦心自問，我哋要問自己，我哋為香港嘅民主運動貢獻咗乜嘢？我哋要苦心自問，問自己，我哋為香港嘅公義、為香港嘅社會犧牲咗乜嘢？貢獻咗乜嘢？呢個係最重要嘅。我亦都希望呢一份精神可以由大家一傳十，十傳百咁樣去傳揚出去。立法會入邊，我哋見到好多垃圾喺度，好多人渣敗類，佢哋壟斷住呢個議會，霸佔住香港嘅民主運動。我哋認為佢做唔到嘢，我哋就需要更加努力去將佢哋取而代之，而正正係因為咁樣，所以先需要群眾你哋嘅存在。你哋唔係淨係出嚟扮演一班群眾，你哋每一個人都有你哋自己嘅聲音，你哋嘅發聲亦都會傳遞到去你哋所面對嘅群眾嘅心入邊。所以我好希望每一個人都可以盡你哋嘅力量，獻出你哋能夠獻出嘅，犧牲你哋能夠犧牲嘅，為嘅唔係為咗支持我哋，係為咗支持你哋，係為咗支持香港，係為咗成個中國、成個香港嘅民主運動。臨入冊之前咧，阿林牧師送咗本書俾我，唔係好多人都有送書俾我，尤其是長毛嗰本書係最精彩，話俾你聽。長毛送咗本書俾我，係一本小説嚟嘅。咁啊，小説好頻明咧，就係講個主角咧，為咗抗爭咧，就去咧揸下車咧去汽車炸彈喺度襲擊嗰個總統。我唔知佢想暗示我啲乜嘢。咁牧師又送咗本書俾我，
咁咪首先我想講咧，喺監獄入邊咧，坐監咧好容易咧會信基督教嘅，你知唔知啊？因為你成日望住個龍啊嘛，你知唔知啊？你成日日都望住個龍咧，個龍上面有好多十字架㗎嘛，知唔知啊？你成日每日都希望咧聖靈降臨咧，咁個十字架咪會攤開咯，咁你個龍咪會開咗，你咪可以行出去咯。所以成日都會期待有呢個基督嘅降臨。咁但係咧，我想講就係牧師嗰本書咧，令我諗翻起一個場景。我本身唔係基督徒嚟嘅，但係咧，我記得幾年前我睇過有一套戲，嗰套戲叫做我都唔記得叫咩名啦。嗰套戲咧即係Mel Gibson 拍嘅咧，講耶穌基督受難嘅咧，係啊，講受難曲。咁即係咧，咪即係當然我哋嘅 situation 就唔能夠媲美耶穌基督啦。咁但係咧，我好記得受難曲入邊有一幕係咁樣嘅。受難曲入邊有一幕，耶穌基督即係飾演耶穌基督嗰個演員啦，飾演耶穌基督嗰個演員孭住十字架就行苦路啦。咁然之後行到中途有一度，佢冚家鏟有啲人鞭佢㗎嘛，你老味。咁跟住然之後有人掟石啊成咁樣㗎嘛。咁跟住然之後佢就頂唔順啦，就跪低咗。咁佢孭住個十字架跪低咗。然之後咧喺嗰個 moment 咧，耶穌基督咧就見到佢老母啦，就喺離遠有個巷嗰度咧，嗰個即係聖母瑪利亞咧。咁樣咧聖母瑪利亞就走過嚟啦。跟住耶穌基督飾演耶穌基督嗰個演員啦，喺當其時就同佢老母就講咗一句説話。嗰個對白係咁樣嘅，當其時耶穌基督撐住十字架跪咗喺度，然之後同聖母瑪利亞講佢話阿媽，你睇住我，看着我，看我更新萬象。然之後耶穌基督就撐起個十字架繼續行苦路。我哋要明白，我哋為抗爭，為社會付出咗一啲嘅代價，付出咗一啲嘅犧牲，但係我哋唔好將我哋嘅氣氛或者情緒停留喺嗰種悲劇英雄嘅色彩入邊，唔好將嗰種犧牲嘅精神解讀為一種苦難嘅悲劇情操。耶穌基督喺即係嗰套電影啊，我講清楚嗰套電影。耶穌基督嗰個演員喺嗰套電影入邊撐起十字架嘅時候，佢嗰個對白係同佢老母講，佢要做嘅嘢唔係彰顯佢個人嘅苦難，亦都唔係彰顯佢個人嘅悲劇，佢要做嘅嘢係要更新萬象。呢個亦都係我哋不惜一切嘅犧牲，面對任何打壓，都依然要去堅持落去、堅守落去嘅路向。所以我今日又或者我喺臨放監之前，一路喺度思考，我希望可以同大家講到乜嘢，傳遞到啲乜嘢俾大家，關乎5區公投，關乎替補機制嘅抗爭，關乎呢場拉布戰。我最希望大家接收到嘅信息就係，我哋要做嘅係放眼我哋嘅將來，我哋要做嘅係要吸取我哋過去嘅經驗，將過去所有犧牲咗嘅、奉獻咗嘅一切，化成為往後繼續抗爭嘅動力。去到9月，好希望我哋真正能夠做到更新萬象，好唔好？好！有冇留意啊？凡係示威咧，呢個我喺坐監入邊諗到，凡係示威咧嗌得最多口號，你有冇留意係咩？好！嗌得最多口號係咩？你咁多年嚟示威，咁多年嚟嘅示威就係好唔好？咁樣好咁樣，乜撚嘢都好嚟㗎。好。嗱，今日大家都辛苦啦，即係
我都拉布拉咗唔短嘅時間啦咁樣。咁喺過去嗰3個禮拜，即係嗱，我入去之前，我就同所有嘅熱血公民講過，我出到嚟嘅時候，你哋要俾我睇到九龍東有得搞先得喎，大佬。有得搞！有得搞先而家。有。我知道嘅啫。喺度。而家熱血公民有幾人啊？700人，未計開啊！嗱，而家我哋熱血公民嘅義工團隊暫時有700人登記咗，出嚟活動嘅大概300-400人啦，係嘛？係。跟住然之後，早幾日我老婆同我報告，我哋禮拜4開個街站都100人出嚟啦，仆街，係咪？有啲契弟冚家產，我入咗去坐，第二日嘅報道仲話我為咗咩撈取政治資本界佢票，邊個界邊個票我仆你街？辦事處都2個啦，你老母，界佢票。但係唔好自滿，未夠。有乜理由我出到嚟坐3個禮拜監，熱血公民隊得700人啫，1000人都唔夠，你有冇搞錯啊？同我再搶盡啲，好冇？好。過多個禮拜，同我推到1000人，我要成個九龍東周街都係我人，得唔得？好。好。喂，如果今晚一除靚波食飯，佢都冚家產喎。係嘛？俾人查封咗啊！俾你聽都冇啦。呢啲係政治打嚟㗎，仆街。嗱咁樣咧，好多人咧，我相信咧，好多人都想知道我關於入獄嘅時候好多狀況啦，係咪？關於入獄嘅，即係坐監呢3個禮拜，究竟有啲咩過程，有啲咩狀況咁樣咯？我黃仁達坐監梗係搞笑過人咗啦，仆街！咁關於我坐監嘅狀況咧，就留翻喺My Talk Show先講啦，好唔好啊？好！就喺呢個咁嘅新九龍皇帝啦嚇。買晒飛，咁我點宣傳啊？有加場啦，真係做死我冇辦法。我哋大家要記住，我哋自己嘅責任。同埋我哋嘅角色係乜嘢？頭先我同記者講咗，我哋嘅理念好清晰，好簡單。我哋要做嘅嘢就係為無聲者發聲，為無權者抗爭。為咗呢啲理念，我哋不怕犧牲，無懼打壓，堅持信念，抗爭到底。不怕犧牲，無懼打壓。堅持信念，抗爭到底，不怕犧牲，無懼打壓，堅持信念，抗爭到底，不怕犧牲，無懼打壓，堅持信念，抗爭到底。請加入熱血公民。我哋個電話係98339248。